喂，Hello，大家好啊，我係 Jackie 啊。呢一集咧就想分享俾大家睇咧，究竟乜嘢係攝影 ？What is photography？ 攝影如果俾大家5秒鐘時間諗下，咩係攝影啊？5秒鐘，我飲啖咖啡先啊。5、4，有冇答案？喺呢個講專啦嚇，或者呢個香港大學教影相嘅時候咧，都有問同學仔第一堂問佢呢個問題嘅。咁有好多人就會覺得係啊，影相咯，用相機影相咯，或者見到啲乜就影乜咯，影啲自己中意影嘅嘢咯，記錄身邊嘅環境啦、事物啦等等咁樣，呢啲叫攝影係咪啊？啱嘅，大家呢個對於攝影嘅認識都係正確嘅。其實 photography 中文叫攝影。攝字就係好似係捕捉capture 影嘅光影啦，自然就係即係話影緊一啲光同影嘅嘢，咁啊叫攝影啦。中文嗰個攝同影嘅意思。photography 如果睇英文 photography 本身其實係一個希臘文嚟嘅 photo 解光。如果大家對呢個 physics 有少少認知嘅話啦 photon 啊就解光子。大家知咩係 photon 啊？即係嗰啲咩 particles 啊、atoms 啊嗰啲嘢咧 molecules 啊，即係翻中學嘅年代咧嚇，我都係讀 physics 嘅。graphy 其實係咩咧？其實係 drawing 啊，畫畫。所以 photography 或者 photo 個字啦 ，photography 擸埋就係 photography 啦。photography 本身就係光繪啦，即係利用光嚟畫畫，就係解攝影。嗱呢兩個字咧，如果中文同英文咧，好似有少少分別嘅。如果你問我，中文角度攝影就係我哋拍攝光帶嚟嗰件物件射落去，好似咁樣，你見到呢度啲燈啦，射落嚟，好似呢個相機咁樣。嗱呢度自然有啲影啦，係咪啊？我捕捉呢個光影叫攝影。但係如果喺英文嘅角度咧 ，photography 係光繪，即係利用光嚟到繪畫。本身我講緊思考攝影咧，係要你聽完我講嘅嘢之後，思考一下什麼係攝影。所以你思考翻呢兩個字，光繪係光嘅痕跡，光喺一幅畫紙上面，佢嘅痕跡行過，光主動地行過嘅地方就叫光繪，係咪啊？等於大家而家都可能有玩嘅，熄晒燈，黑麻麻，攞個相機長時間曝光，跟住攞個電筒喺度畫畫，根本同你喺個畫紙上面畫畫有咩分別啊？冇分別㗎，只不過我哋將電筒代替咗你個畫筆，係個光自己本身嘅繪畫就叫光繪。所以 photography 本身嗰個字咧係好繪形繪聲㗎，成個畫面我哋所謂你係描述咗出嚟㗎。但係攝影咧，如果你問我中文咧，就好似加咗個攝影師嘅元素，我係 capture 緊個光，好似係抽離咗少少㗎。我並不是話英文好啲，中文好啲，或者中文差啲，英文差啲。我並唔係講呢樣嘢，但係我係想大家諗下、思考一下，就係攝影本身其實係講緊我哋影張相啊，定係記錄光行過嘅痕跡，個分別喺邊度？呢度想大家諗一諗。如果大家諗完之後，可能話：咁你講緊光行嘅痕跡，我嚟影風景、影人像、影咩都好，全部都係光嘅痕跡㗎啦。背後只不過有個攝影師喺度啫嘛，係咪啊？咁自然係攝影師攞相機去影㗎啦。你如果講個字眼上冇有分別咯，但係實際上最後個操作去到尾冇分別嘅喎，啱㗎，冇分別㗎。不過我想講嘅係乜嘢？就係攝影，無論係 photography， 你用光繪，哇係，唔好咁大動作，撞爛部相機。光繪，我 actively， 無論你話我揸住個電筒去做一啲嘅光學嘅創作，或者我係影咗風景相、太陽嘅光線，我被動地揸住個攝影師嘅創作，本身後面係乜嘢啊？都係我重複咗兩個字㗎，創作，係咪啊？所以攝影其實當我哋思考咩叫攝影嘅時候咧，攝影本身就係 creativity。記住呢樣嘢，大家係啦，呢所有嘢都係工具嚟嘅啫。相機、鏡頭、相機、鏡頭同鏡頭呢個工具係幫助我哋做創作。所以咧，大家只要記住攝影係一個 art of creativity 嘅時候咧，大家有啲嘢當影相嘅時候就要衝破咗佢，嚟到幫大家影靚相。呢一集講到呢度，下一集再見，拜拜。